大家好啊！今日要介紹一部咧喺2022年好出色嘅電影。呢種電影嘅題材我好似冇介紹過嘅，之前呢度係一部懸疑犯罪片加呢個律政嘅元素喺入邊嘅。呢套片名咧就係《正義迴廊》啦。呢套片雖然冇傳統嘅大明星或者巨星啊，但係裡面嘅演員咧個個都係非常之好戲。就因為佢哋啱啱出嚟嘅時候，可能唔係太多人識，所以演得就好自然，就好真實。呢套電影嘅故事咧係 based on 真人真事嘅，就係 based on 呢個2013年嘅大角咀肢解父母案，應該都好多人聽過呢單案件，應該好認識啦。所以入邊嘅內容咧，我就唔再多解釋啦。呢套片係好特別，係一套3級片嚟嘅，即係代表即係可以睇到佢個觀眾就係比較狹窄啊，少啲啦，但係都做到4300萬嘅港紙票房喎，所以好厲害，真係好欣賞啊！好，咁啊，先係講呢套片嘅陣容先啦。咁裡面呢就有呢個監製嘅翁子光啦，咁佢啊出咗名，之前做得好出色嘅《踏雪尋梅》啦。咁佢啲電影咧有好有壞嘅，就唔係套套都咁正嘅。咁演員方面咧，喺嗰陣嘅時候咧就可能唔係太過出名，但係而家都應該好多人識啦。咁就有呢個楊偉倫啦、麥沛東啦、蘇玉華、周文健同呢個林海峰添嘅。呢套電影咧拍攝方法都好特別嘅，有啲碎片化，唔中意嘅人咧就覺得哇，好似嗰啲故事咧係咁跳躍，跳得好犀利喎。咁佢係會係一直咁回憶翻即係以前嗰單案件嘅事情嘅。呢單案件最特別之處就係有2個犯罪人，但係在法庭爭辯咧，就係邊個先係主謀呢？究竟2個犯人係咪同一罪名呢？另外一個參與嘅程度有幾多呢？故事吸引之處本身案件就係撲朔迷離，亦都可以睇到2位或者甚至幾位嘅大律師喺度大鬥法、大辯論，幫自己嘅 client 都係好精彩嘅場面嚟嘅。呢套片呢，喺 YouTube 好似係冇嘅，但係呢可以喺 Disney Plus 嗰度睇到嘅。如果你哋有訂閱的話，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咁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喎，記得臨走嘅4部曲啊！多謝晒你哋，拜拜咯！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呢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呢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